你當呢度係中國城啊？中意帶邊個走就帶邊個走，佢謀殺啦！你而家第一日當差啊？因為你大陸嚟㗎。你講咩啊？香港法律啊，未經裁決係人都冇罪㗎，要法庭證明佢有罪㗎。你估呢度係大陸啊？一拉咗就當正人有罪，要人哋自己證明自己清白啊？你頭先嘅口吻啊，分明係想未經裁決就釘死佢。你係邊位啊？黃大文 ，Barrister Queen's Counsel。我睇你個樣都係唔識聽英文㗎啦，費事同你講。喂，你做咩成身血啊？佢哋打你啊？我哋揸驗傷。佢唔係打我，佢嚴刑逼供啫。喂，唔好亂講嘢喎！佢想講咩都得㗎，包括粗口。你可以攞嚟做呈堂證供，不過就唔可以唔俾佢講嘢。阿 Sir， 香港有人權法㗎。去驗傷。喂，唔好玩嘢喎！唔係你話唔玩就唔玩嘅，慘得過我哋想玩啊嘛！大蝦，由而家開始你一聲都冇出，保持緘默啊！食咗飯未啊？粗粗地魚翅撈飯咧？爸爸，喂，即叫即到啊哥！唔好意思喎，電話壞咗。唔緊要。頭先阿俊哥請食飯，我打咗包天九翅，本來想話孝敬老婆嘅，食住先啦。仲有3個鮑魚。阿 Sir 啊，你叫我哋乾淨河都到咗咯。乾爭爭點食啊？食埋佢。